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何？大家好，我係 Rock 哥，今日係赤口，咁啊最適宜打交啦，所以今日就約咗班觀眾上嚟打 SK 師傅。咁其實點解會有呢個成班觀眾上嚟踢館，上 Famous Gym 踢館呢件事咧？就因為之前我有條片係講 MMA 嘅，嗰度就教少少嘅立技啦，咁未講鎖技嘅。咁喺最尾咧，我同 SK 師傅就嚟一場少少嘅較量，但係即係本身我係乜嘢都唔識嘅嘛，咁佢就讓我啦，出啲力水啊，又唔係真係認真出拳打啊。用盡咗你唔知嘅。哇！咁又係對付我點可以用盡啦？係啦，咁就有班網民質疑 SK 師傅就覺得喂唔識打嘅喎，即係有啲留言仲話咩個肥仔唔識嘢喎。啱啊！係啊，咁今日睇下有幾唔識嘢啦？係有幾唔識嘢啦？咁你有啲咩感受啊？你望到啲留言冇啊，咪好啊，活到老學到老，覺得自己夠啊！冇進步㗎啦嘛，咁我都覺得自己唔夠嘅。咁啊睇下今日有啲咩學到啦，係嘛？係啦。咁今日咧就睇過佢哋啲少少資料咧，一個挑戰者係超級巨人嚟㗎。你諗住有啲咩手法去對付呢個巨人咧？陣間你咪知。哇！斬佢頸啊！咁今日咧呢場唔係正式比賽，但係點都要簽下一啲所謂嘅生死狀嘅。咁希望今日唔好出啲咩事，又唔好咩生死狀，免責聲明啫，免責聲明啫，係呢啲基本嘢。年輕時我哋都去過人哋啲拳館度。啊你啫，都要簽呢啲嘅。當時人哋就手寫，人哋就同我哋講：你知啦，拳佢冇玩㗎嘛，練啦。哦，即係咁樣講嘅啲人。咁我啱啱咁講咯。Famous 啊嘛，未聽過，我就為咗上嚟打爛仔交。你目的係想打到殘啊，打殘打快。今日過嚟踢館嘅原因免費啊嘛，過嚟玩下啫，唔好打死我大佬。順嘴切磋下啫，唔好用踢館。我覺得踢館呢個字眼好嚴重，我成日覺得。初三係咪先交流下咯？係啊，學下嘢啊嘛。因為我見香港好少有呢啲 event， 即係可以大家交流下，我就好想試下。你好後生喎，你個樣。28歲嚟緊。係咩？係啊。喂，睇唔出喎。想吸收下戰鬥經驗。本身散打學幾年？學咗12年。12年散打經驗。哇！你幾多歲啊你22。好勁喎！咁樣祝你好運。好。好，今日請問你過嚟做咩？試堂。試堂。點解會想過嚟試堂咧？你個賭響啊嘛！哦，多謝你，多謝你。係認真嚟玩咯。即係你都認真出力打。係。今日你係做咩㗎？踢館。你係以咩心態踢館？玩啊！即係輕鬆啦。輕鬆俾佢屌嘢。即係你唔想贏嘅，過嚟踢館，但係想贏。想贏，但係輕鬆俾佢屌贏。係啊。屌啊！因為網上有啲留言係諗住上嚟打鑊我嘅咧，嗱，我預咗咧冇規例冇拳套，係啦，淨係打頭行。今日我唔係淨係我一個打嘅，我年紀大，係啊，打幾個舊皮嘅，咁係咯，佢哋都會一齊玩嘅。我嘅習武經驗啦，跆拳、空手道、柔道、泰拳、巴西柔術、甲波埃拿、古泰拳咁諸如此類啦，即係其實都好 common 嘅嘢。呢個地方呢，即係呢個 Famous Gym，Famous 係葡萄牙文嚟嘅，即係 Let's Go 咁嘅意思。點解要 Let's Go 呢？因為而家香港嘅 MMA 嘅拳手係斷咗層，以前打開嗰班好多都已經成家立室啊，已經冇再打比賽啊。其實認真我唔介意去 share 多啲理念又好啦，技術又好啦，甚至乎免費試堂啦，我都 OK 冇所謂嘅。但係我哋嘅心態就係想培養多啲運動員。近呢幾年啦，得巴西柔術、泰拳還泰拳，唔會 combine 埋一齊，好普遍令人去理解乜嘢係 MMA 呢？咁我會講 MMA 唔係一個武術嚟，MMA 係一個比賽規例。咁你打boxing可唔可以打 MMA 啊？可以。你打泰拳可唔可以打？可以。你打巴西柔術可唔可以？點樣可以俾可能打開 kickboxing、打開泰拳嘅人去試下接觸MMA， 打開巴西柔術嘅試下有 striking 嘅元素擺埋落去你個 ground fight 度，會有啲乜嘢唔同嘅技術出咗嚟。我哋就想煲起多啲而家新一批嘅 MMA 拳手，就想推廣呢個運動。所以 that's why Famous，let's go。
規例嗰度就我哋唔打爭失啦，你可以剔單啦，剔單你擅長啦，係啦，接腿術喺散打度落地啦，我哋可以打拳啦，但係打頭就唔好俾力啦，因為落到地你打拳，我哋叫 ground and pound 就真係可以好重嘅，唔係你個拳重唔重，係你個拳佢個頭撞落地下，佢會食晒啲力，係好金嘅。我哋有時 light sparring 就可以做樣啊、揼啊，俾你知道，喂，你有 impact 咯，你要防守喎，你要反翻我喎，係啦。去到 submission 啦，你有啲乜嘢嘅時候，你要危險，你知道頂唔順，你要投降。例如我哋 tap 我哋拍隻嗰啲咁樣，要知道嘅，呢個係基本嘅安全概念。哦，呢個人佢對我做過啱巴，係啦。咁啊，去到呢啲位，千祈唔好諗，我仲頂到嘅，我同佢鬥力，唔好諗。去到呢個位，鬆翻上翻少少。其實去到呢度咧，你已經知道賴嘢㗎啦。冇經驗咧，其實你已經唔識走㗎啦。咁要投降點咧？有冇人識？拍隻 tap 啦。喂，我而家拍唔到喎，點算啊？拍佢嗱，睇住咯喎。而家我咁樣，好唔好啊？唔得啊！點解唔好啊？因為有機會佢打緊，佢唔知佢就繼續落㗎啦。係啦，唔好輕輕拍。你要真係俾佢知道，喂，投降啦！如果你拍到地下嘅咁啊，大聲拍啦，唔好係啦，唔好咁斯文啦。老土嗰句啦，安全第一啦，係啦。又變到突然間咁 mild。咁今日嘅踢館咧，由於 SK 師傅不再年輕，加上佢周身傷患咧，要佢一個打晒咁多個，實在太折磨佢老人家啦。所以今日上嚟踢館嘅咁多位挑戰者咧，除咗可以揀 SK 師傅打之外咧，師傅亦都派出咗佢2位嘅學生去接受咁多位嘅挑戰。咁一陣踢館嘅玩法咧，就係由挑戰者去揀佢哋嘅對手。咁首先係會打咗立技，即係拳腳先嘅。雖然 SK 師傅係教 MMA 嘅，但由於打到落地上面咧，都有一定嘅危險性，所以有啲上嚟踢館嘅觀眾咧，淨係想打拳腳嘅啫。所以第一輪嘅比試咧，淨係打拳腳。任何一方跌咗落地上面咧，2位拳手係需要先分開，然後繼續佢哋嘅比試。不過唔知係咪赤口嘅原因，到最後都係有拳手見紅。咁究竟一陣嘅拳腳比試係點呢？好，大家準備好未？warm up，好，下一 pair， 好啊，打殘人嘅喎你，希望得啦。準備好未？星哥準備好未？拳腳喂，拳腳啫喎。望住啦，唔好擰喺面，唔好擰喺面。望住佢，唔得就嗌停，唔得就嗌停。望住舉高手，手落。好嘢，好嘢，好嘢，好嘢。OK 嘛你 OK 啊，好強喎你，你有幾下啲腳都好強，同埋你抗打能力都好強。習慣啫，冇運，冇，跟住啲兩種極
好嘢，係個氣勢好強咯。即係我寧願話俾對方聽，喂，我唔識打㗎啦，你唔好打我啦。respect， 真心。Look at the move! Faker! What was that? Okay, break. Whoa. Oh yeah！ 好嘢，好嘢，好嘢！但係拳套唔識摔啊！我真係。始終佢哋個技巧全部都係大拳套接腿術咧，一攞啲位就直接蘑菇你。好，next 係咪到我啊？係。我有壓力，你有壓力，你做咩挑釁我啊？我唔係嚟打交，我嚟踢波嘅。哦，好嘢，強者嚟喎呢個都。個心態好。中邊下今日？穩唔穩啊？唔穩，隻腳痛多啲。哇！隻腳好乸痛喎佢係。唔係啊，係風腳。風腳。哦。哦，佢唔係中低數啊，係風腳。你點解咁魯莽咧？一開始唔係好大力踢落去嘅，跟住師傅一嘢風腳踢咗落去師傅個骨度。做咩唔影住人啊？你做乜咁衰？做乜風人腳？咁風腳又係唔啱嘅。咪係咯，咁由於風腳實在係真係唔啱，咁人哋打你，你係唔應該擋噶嘛，咁都係講笑啫。咁風腳就係一個立技嘅防守技巧，當人哋踢埋嚟嗰陣咧，你用你隻腳最尖鋭嘅位俾人哋去踢中，咁樣除咗可以有效率地化解對方嘅攻擊之餘，仲可以令對方嘅攻擊變成攻擊佢自己。不過為咗懲罰 SK 師傅封人哋低數嘅呢個行為，下一場佢將要面對一個140公斤嘅巨人。哇！到你咯，我唔得嘅，禮尚往來呢啲，好勁啊！防禦力100。下一個到巨人。
好，好嘢，好嘢，好嘢。哎，有冇事？有冇事？啱冚咗下係嘛？勁啊！冚咗下會爆個嘴，爆個嘴，嘴唇啫。你做乜打人哋打到流血啦你？赤口嘛？我係喎，應節啦。我新年快樂！好嘢，新年快樂！有咩感受啊？打佢？我麥幾拳之前，之前冇有啲 training。哦，師傅細勁，好耐冇可以咁樣打拳，即係未試過咁大重磅嘅。好玩，正啊！好無笑，俾人加冠金。咁接下來嘅比試咧就真係打 MMA 嚟啦，即係落到地上面唔會停，繼續打嘅。但由於出爭室咧係實在太危險，所以接下來嘅比試咧係唔俾用爭室，淨係打拳腳同埋 ground fight。你有冇諗住打低佢試下？你幾多重啊你？53公斤喎，打佢啦！73係咯，你重佢成20公斤喎，打佢啦你！試下20公斤嘅對決。好，我見你頭先嘗試去摔佢喎，出唔到，得唔得有啲難？好暈，眼腫腫地喎，使唔使敷一敷冰啊？要唔要啲冰？係咪眼角爆？係啊，爆爆地喎，爆爆地，我少少唔有少少，痛唔痛嚟啊？而家唔你右邊眼係咁嘅，佢左邊眼同你一樣喎而家。係咩？係啊。寫輪眼萬花筒，睇到好多嘢。一左一右啊而家。閱讀啊有。喂，下一場同你打還係夠你打，佢有萬花筒而家都。係啊。大家可以平啲啊！哇！主動去滴兜佢，砸佢！揈咗去，側身，轉身揈咗去，嗱，睇住啦，小心啦。OK，good fight。第一次打埋落地有咩感受啊？你好辛苦真係，好辛苦，攰好多係嘛？好攰。頭先壓住我係夾唔到，壓唔到啊！完全壓唔到。打唔打啊你？同都係巨人，另外一個巨人。巨人。呢一位幾重啊？呢一位83哦，輕10公斤，輕鬆嘅。輕鬆聲開始。哇！踢！好嘢！好爽！我見佢一開始諗住鎖你，你攬住咗佢咧，你都做咗呢個防禦動作。都唔係啊，你見下咁樣唔係咁樣。你想打邊個啊？你趁佢病攞佢命喎。佢都唔病㗎，可以。佢隻腳，佢個舊患就嚟頂唔順啦佢。定係你選擇一個53K 嗰個？嗰個最恐怖係咪啊？知道啦，而家係咪嗰個最恐怖啊？你個韌帶可以頂多幾多個？唔知啊，直接啪斷咯，打到斷啊！斷都還好啲，你斷都仲可以做手術房啊。韌帶裂咗咧，你冇理由鋸斷佢等做手術，唯有真係等自己好翻咯。屌啊！有排喎，韌帶好耐喎。係啊。
日咪止痛藥為伴。頭先我食咗止痛藥。雖然呢位觀眾阿南係好勇敢地想挑戰 SK 師傅，但由於 SK 師傅嘅舊患實在太痛，咁為免師傅嘅傷勢惡化落去咧，作為徒弟嘅我決定站出來代替 SK 師傅接受挑戰啊！雖然我只係上過3堂，而且對手個樣非常兇狠，十足十古惑仔入面個肥屍。咁到底呢場比試嘅結果會係點呢？錫住我肥屍哥，好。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何？唔係啊！識打就係男人，一開始食咗佢啊，拳都知道地街。咁今日多謝咁多位觀眾上嚟切磋，我好欣賞，尤其你咯，我唔知點解佢咁撚大膽咯。我覺得而家嚟咗場嘅，黐撚線，點解你咁撚大膽嘅你？平時做啲嘢悶啊嘛，咁咪想尋求下你平時做咩㗎？睇下股票啊，即係諗下，即係睇嚟睇去都係嗰啲圖升升跌跌，睇得多都悶啦，咁咪欣賞你。你哋有咩特別感受？今日打完之後，好開心啊！試咗2個鐘堂，免費。臨尾要收錢喎，係咩？咁唔想啊！講真，佢又係好勁嗰個心態。你係打好多場先嚟，即係有啲冇拍到咧，佢係咁同啲觀眾猜。好玩今日。同埋佢係打到個嘴爆咗咁樣。真係有咩？而家冇啦，而家冇啦。冇乜嘢。好快啊！正常。Rock 哥舐睇下有冇？你有咩感受？我幾開心啊！即係香港難得仲有咁多人，即係練習武術，其實好少嘅，而家好難得係啊。咁仲要水平係高嘅，講真係好厲害。係個個都好勁。我最渣一個係。我哋全部都唔敢打咯。都係臨尾，即係你揾唔到人打，我係勉為其難。你上到你一個都冇打過，冇辦法啦，我要頂硬上啦，我先打嘅。你有咩感受？好開心，好滿足。你隻眼冇事，係爆咗，但係冇事啊，因為佢係真男人。皮外傷啫，又唔係睇唔到嘢。係好強，好開心，好滿足。 Yes， 係真男人真係。你有咩感受咧？定係打一個會唔會好唔夠皮啊？覺得個個都冇得同你打喎，但係爽唔爽先 ？OK 啊。OK， 我手先。你係第一個打喎今日。係啊。係，你係好中意搏擊嘅。係嘅，即係好似咁多師兄講啦，好開心啦，因為都好高水平嘅，見到好多勁嘅人，咁我可以嚟呢度學習下啦。多謝你今日參與。睇下你隻腳，而家痛唔痛嚟啊？冇乜點，而家都還好。冇咩感覺。本身自己有冇打過交啊？你同 friend 玩下。我玩啫，大家猜下咁樣。你個 friend 有冇學過？冇。咁因為係第一次真係同個識打嘅人打。OK， 多謝你參與，大家都真男人真係。多謝。有機會搞 round 2咯，等我學好啲先，下次你哋全部打我。咁多輪你。等我學好啲先，我而家未夠叻。好啊，咁最尾希望大家留意多啲 MMA 又或者格鬥嘅運動啦，因為作為一個男人都要起碼識得保護自己啦。MMA 除咗好睇之外，都實用嘅。唔過嚟學都好，都上網睇一睇啲基本嘅防身嘢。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多咗個唔該啦 subscribe 我唔中意㗎，屌臭俾我哋犀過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多謝晒。多謝。雖然鍵盤戰士到最後都係冇出現喺踢館當日，但係嗰日真係好開心，可以同到一班真心中意格鬥嘅人交流。喺最後我想講，雖然喺網上面講嘢係匿名，可能你覺得唔需要負上任何責任，所以喺度亂噏，但係我好希望各位喺留言之前都先諗一諗，同埋學識互相尊重。我愛你哋。教我打我喺北河街度教打拳 ，KO 咗曹星如，佢以為我喺度打假拳，只係得4尺高，但係見到我都要舉頭，打到佢霸晒缸，被哥變咗條水喉。